個壓力就係唔知用咩方法可以訓練佢啦，係啦，因為自己都要返工㗎嘛，係啦，咁放咗工其實都攰嘅，係啦，咁有時同自閉症嘅小朋友講嘢嘅時候，同一般嘅小朋友係有唔同嘅方法，但係當時自己冇方法嘅話，就覺得佢講極都唔明啊，講極都點解你成日都係咁啊咁樣。係啦，尤其是佢哋有時社交唔好嘅時候，你同佢講嘢，佢好似愛理不理，咁你唔知佢係聽唔到，定係唔睬你，定係唔想做咁樣，咁嗰啲好多衝突都係因為咁樣引起嘅。佢哋嘅小朋友或者個年青人，其實就算去到中學，都係好依賴佢哋嘅，因為可能即係同外界嗰個聯繫始終唔係幾好。咁啊有啲決定啦、學業上啦、人際上啦，咁甚至你又可能要陪覆診啊。陪佢做治療啊，咁所以個家長同個年青人嗰個介入或者係嗰個參與係好高嘅。咁但係嚟到青少年期就係所有青少年都係想要獨立自主，有佢自己嘅諗法。咁加埋即係有自閉特色嘅青少年，佢亦都有自己嘅堅持同埋固執性咧。咁去到青少年階段咧，就同家長個摩擦會容易多好多，因為家長會想你試下我套方法啦，或者係我嘅方法其實你應該最啱用。咁但係年青人就有佢嘅堅持。咁所以去到呢個青少年甚至成人期咧，我哋見嗰個衝突甚至個關係咧係會比細個差啲嘅。咁啊衝突會多，咁所以家長嗰個氣餒亦都會好大。即係佢見到個親子關係唔好啦，我學嘅方法或者我嘅管教技巧又好似改變唔到佢，幫唔到佢，咁我就會堆積咗好多失望啦，好多氣餒啦。好唔開心，好多壓力啦。咁呢堆嘢積埋，咁我一見到個仔嘅時候，咁我又會流咗落去咯。咁所以嗰個親子關係啦，家長個情緒同埋個年青人嘅表現就會成為一個惡性循環咯，即係三樣都唔好咁樣。畫出一片天咧，其實係成立於2020年嘅。咁就係社會福利署資助嘅單位啦。咁全港一共有5間嘅自閉症人士支援中心，咁我哋其中一間啦。咁我哋嘅服務對象主要係高功能自閉症人士，係啦。咁我哋嘅團隊咧，其實係由臨床心理學家啦、言語治療師啦、職業治療師啦同埋社工去組成。因為最主要希望咧有個全面嘅支援咧，可以支援到服務使用者。咁我哋嘅服務嘅範疇主要其實5大嘅範疇，包括就係職能提升啦、社交啦、獨立生活啦、社區共融啦，同埋個人健康嘅。中心除咗支援自閉症青年之外，亦都會支援佢哋嘅家長，減輕照顧壓力。中心喺3位臨床心理學家陳允成博士、梁雅穎博士同埋曾代靜女士協助之下，發展觀賞情行家長小組，提升家長喺4個支援角色：觀察者、獎賞者、共情者同埋同行者嘅效能。訓練以角色理論、正向行為支援、靜觀等支援自閉症人士喺青少年至成人期嘅需要。今次點解觀賞情行呢個家長小組，我哋覺得哇真係好正，好有成效咧，就係真係㗎。即係我哋好老土，成日話你唔好 expect 會，即係成日同啲家長講你唔好諗住會好似變魔術咁啊，唔係你上個小組就有好多嘢會改變。但係我諗咧，今次我同謙 Sir 去帶嘅時候咧，就真係我哋一齊經歷咗啲 magic moment，就係可能真係講帶到小組第4、5節到嘅時間啦。真係好似變魔術咁咧，有啲家長就真係識得分享咧，話喂，我試過喺屋企用啲方法咧，我都真係覺得，咦，阿仔好似冇咁勞氣喎。阿女好似個語氣冇咁差對我喎，而當我能夠去放鬆自己多啲嘅時候咧，好似大家個張力又冇咁大喎，所以大家相處係舒服咗嘅。而同時間咧，就係因為個家庭個氣氛緩和咗咧，大家又有啲空間去真係，喂，我都觀察下阿仔阿女其實佢係一個點樣嘅人嘅先。咦，佢都真係有啲少少細微嘅位，佢都真係值得欣賞。佢哋家長要有呢個空間咧，先至會睇到。所以我覺得個成效就係喺呢度咯。觀賞情行呢個小組就係今年年初開始第一次參加啦，係教咗我一啲方法，等我可以有效咁樣同阿仔去溝通啦，係啦，面對佢有一啲行為問題嘅時候，我點樣可以用多啲好奇心，唔好咁快批判佢嘅一啲行為，而作出一啲唔好令事情惡化嘅反應咯。咁呢個係對我比較有幫助嘅。
喺家長小組方面啦，咁我哋都有除咗大家家長去傾偈，咁我哋都有一啲靜觀嘅練習，咁就幫助我哋可以揾翻自己，俾啲時間俾翻自己可以冷靜落嚟，係啦，唔係所有即係心思都喺工作同埋照顧我哋嘅家庭方面，咁呢個係對個情緒健康係好有幫助。靜觀啦，同埋即係大家家長可以傾下嗰啲，同埋點樣可以放鬆自己啊，可以即係多啲照顧下自己嗰啲情緒嗰啲咁咯嚇。有時朋友約咗去邊度啊，即係會都係行去下啦。之前就都成日掛住佢啊，要睇住佢咁咯。